鐘，差唔多中午飯食，邊度有咁早食中午飯啊？冇有咁早食中午飯喎。嗱，呢個呢就係我哋粵西特產，知冇知啊？粵西特產啊，你知唔知我哋呢個有咩用噶嘛？我哋粵西人由細用到大嘅，呢個呢就係我哋嘅家中寶，老樹油啊！嗱，我哋粵西個由細用到大嘅，佢係攞嚟做咩嘅呢？我哋低頭一族啊，頭耷耷玩手機玩電腦，你係頭耷耷嘅，嗱，一啲頭耷耷嘅，你攞啲樟木油，你摸摸佢，揉揉佢，摸摸佢呢，佢好掂水。樟木油呢，兩港人由細用到大嘅家中寶，你嗰啲乜乜尖尖啊、周周啊，你摸上去呢，佢好掂水。嗱，我哋種田、種地、種菜、種蔗嘅，耕田掘地嘅，你係彎住去做嘅。啊，耕田掘地我哋做到怕㗎咯喎。係啊，荷蘭豆醒嘅，你有用過你知道。我哋耕田掘地、種菜種蔗，你係彎住去做嘅。哎唷，哎唷，哎唷嘅，你係唷唷聲嗰啲啊！嗱，你攞啲樟木油摸摸佢，揉揉佢，摸摸佢，佢好掂水。樟木油呢，就叫做又平又靚，上過電視登過報嘅。多謝晒鄧志強，多謝晒點讚嚇。上過電視登過報嘅樟木油，你用到邊度呢？佢掂到邊度？你執到邊度呢？佢掂到邊度？可以試。我哋而家咁嘅天氣呢，最衰噶。你睇下我哋而家咁嘅天氣係咪好衰啊？日日都落雨，潮濕天、回南天、落雨天啊！哎呀，遞唔高遞唔起喎，上下樓梯落下樓梯啊，遞唔高遞唔起個。你攞啲樟木油，你摸下佢啊，揉揉佢，摸摸佢呢，佢好掂水。樟木油呢，你用到邊度，掂到邊度個，執到邊度呢，佢掂到邊度個。哎呀，阿英啊，順德佬啊，樟木油啊，知唔知啊？我哋粵西特產靚強嘢，由細用到大嘅家中寶，佢可以俾你試。聽日晏晝收到，我冇係信義㗎，我羅定㗎嚇。呢個樟木油呢就茂名㗎，直接廠家發貨，係冇錯。你聽日晏晝收到呢，嗱。該用邊度用邊度，該摸邊度嘅摸邊度。你用咗有我講得咁好使，有我講得咁掂水嘅，你可以留低睇屋。如果你用咗冇我講得咁好使，冇我講得咁掂水嘅，唔緊要，來回嘅車費佢唔使你出。我相信你用咗呢，你會好鍾意，你會好滿意，保質保量保售後。如假包退。嗱，阿95後，我哋以前細個嗰陣時呢，擔嘅，講時講啦，你哋有冇擔過水啊？我哋以前細個嗰陣時呢，擔水、擔穀、擔柴，係咪用擔啊？以前我哋細個嗰陣時呢，擔㗎，順德佬去隔離村嗰度擔水啊，一早出去擔水，擔到呢度，哎唷！哎唷，擔到呢度，哎唷，紅色、黑色、紫色啊，順德佬一樣係咁擔啊，又係攞啲樟木油摸摸佢，揉揉佢，摸摸佢，佢掂水。以前我哋嗰代人嗰啲老智慧、老方老法老智慧，就係攞啲樟木油摸摸佢，揉揉佢，摸摸佢個掂水。嗰啲井水擔返嚟食㗎，阿荷蘭豆。喺河邊嗰度擔返嚟用，攞嚟洗衫褲個，井水人擔返嚟食個。你用樟木油呢，佢好掂水個，擔抬嗰啲啊，哎唷哎唷嘅，你攞啲樟木油，你摸下佢啊，揉揉佢啊，摸摸佢呢，好掂水。樟木油呢，叫做又平又靚嘅，佢唔貴，佢好使。我哋粵西特產，佢哋嗰代人嗰啲老智慧啊。老方老法老智慧，唔到得你唔佩服嘅，就係擔抬。嗱，你摸摸佢，揉揉佢，摸摸佢，
佢好掂水。嗱，